主席同志，中国人民解放军驻香港部队、受约部队列队完毕，请您检阅。開始。啱啱聽到啦，閱兵總指揮司令員譚本宏啦，就係講受閱部隊列隊完畢，請你檢閱。而習近平主席啦就係講咗聲開始，咁代表啦閱兵儀式係正式開始。咁可以見到啦，佢哋係正係從機場嘅跑道開始，一路前往閱兵嘅跑道。檢閱20個方隊。咁啊，閱兵嘅作用啦，其實係用以慶祝、致敬，咁同時展現軍事建設成就，並可壯觀瞻、提振軍威同埋鼓舞士氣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啱啱第一隊經過嘅啦，就係解放軍軍樂團。而啱啱啦，習主席啦，亦都係展示咗標準嘅閱兵問好方式。呢個係1949年同埋1984年以後標準嘅閱兵問好方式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啱啱亦都係經過咗儀仗方隊。二支方隊敬禮！同志們好！主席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為人民服而家檢閱緊嘅啦，就係海軍方隊，咁見到佢哋咧係着住白色嘅制服。紅軍方隊敬禮！同志們好！主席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為人民服呢一隊係第5方隊，亦都即係空軍方隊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6方隊係女兵方隊，係由駐軍各單位嘅女官兵組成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而家檢閱緊嘅啦，淨係陸軍學兵方隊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而第8個方隊就係海軍學兵方隊，係由駐軍海軍學兵成訓單位官兵組成。空軍學兵方隊敬禮！同志們好！主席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為人民服第9個方隊係空軍學兵方隊，係由駐空軍學軍成訓單位官兵組成。同志們好！主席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為人民服而第10個方隊就係步兵方隊。咁可以啱啱見到啦，軍隊啦係望住國家主席習近平，呢個係注目禮，亦都係軍禮之一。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1個方隊就係特種兵方隊，佢哋負責反恐襲擊、一線偵查等嘅重要使命。同志們好！主席好！同
而12個方隊就係裝甲兵第1方隊，配屬92B輪式水陸兩用裝甲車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3個方隊就係裝甲兵第2方隊，佢哋被譽為守衛香港嘅鐵甲先鋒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而第14個方隊係裝甲兵第3方隊。同志們好！第15個方隊就係通訊兵方隊，佢哋被譽為係駐軍作戰指揮嘅神經中樞，被譽為科學嘅千里眼、順風耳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6個方隊就係工程防化兵方隊，佢哋負責係工程同防化保障任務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7個方隊係由深圳基地直屬隊組成嘅後勤保障方隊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8個方隊就係防空導彈方隊，佢哋配備有戰術性能先進嘅紅綠炮彈防空系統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第19個方隊就係直9直升機方隊，係負責空中指揮、巡邏、偵察、反恐同搜索救援等嘅任務。同志們好！同志們辛苦了！而最後一隊呢，就係20個方隊，係直8直升機方隊，佢哋負責人員物資嘅輸送、偵察反恐、搜索吊救、滅火救護等嘅任務。喺畫面亦都見到係直8直升機。咁啱啱啦，軍委主席習近平